例如今日我哋要嚟玩莫提斯，正如大家所見啊，隻莫提斯951杯，所以我今日要挑戰咗佢打1000杯。打單人生死鬥，我之前艾德加都係咁打上去，單人生死鬥打咗好多鋪。不過莫提斯有吊飾應該好快啦，應該。雖然我唔應該嘥配件，不過我唔知。都唔好惹佢。呢度啲鏡，第一，幾長。964。我發現而家上巔峰真係有得簡單。死！有啲醜添，死咗俾隻可以特。哎呀，有啲醜添，算啦，換個造型。呢個造型嘅運氣應該好啲嘅。Oh my god！ 有一點怕。艾德加單 Q 係唔應該嘅，太認真，我真係認真。大技殺咗塔拉，5-1兩兩分快。捉唔到，你個計屎牌盒，既然今世代非常多嘅吊飾。Oh my god！ 好得意。
打到死一隻繁殖，分場真係唔可以輸啦。再打到2、3場就可以1000杯啦。耶嘿！開心開心。希望佢唔好用嗰個配件好唔好？我唔怕佢會同佢轉圈。OK， 好似真係你要咯。喂，你要就唔留俾我，係咪？衰啦！雖然我陣間都係傳統嘅背叛，但係佢好似打唔過。哎呀，要快啲揾個能量方塊。好慘啦！問題係冇能量方塊。呢毒揾下先，好似啲毒都有啲能量方塊喺入邊。反正而家都算係多血啩。好驚！點炸場？好啦，今場可能過唔到第1輪。點打？一隻狂大技10能量方塊，一隻極限威人利利，一隻極限威人大技亞一架。哇！好驚啊！當然呢，真係癲癲地。不過 keep 到第4名已經好好啦。一隻布洛克好巔峰。吸取教訓。對方橋。個極限力牌。壽司。我已經諗好咗第2隻1000杯嘅角色，應該係邊個？可能係雷塔，不過應該就哇！ Oh my god！ 有新個，仲要係舊排位賽大師啊！都係大師啊！哈哈！即係有2隻超少血嘅嘢。如果我係艾德加，我就唔緊要啦，一嘢直接爆佢。但係嗰隻蜜蜂蜂好似〜
3個都係全部小血嘅嘢，係咪就我？What？ 我真係要再嚟一場，靠近呢啲地，等陣好似1000喎 ，AMCC。哦，1000啊！我提示1000啊，終於啊，好感動啊！有2隻1000杯啊！所以如果之後有3隻或者4隻，應該就冇咁。而家好似俾人喐到。我飯咁勇呢？捉我！點解唔捉我嘅？我喺度轉嚟轉去，自轉成100。Oh my god！ 下一隻應該嚟。有2隻嘅1000杯角色。好啦，今日嘅片就到呢度，預祝你哋各位有1000杯嘅就多幾隻1000杯，有1000杯嘅就好啦，拜拜。